Hello，咁咧呢一段片咧就同大家講講 DSE Paper Two 嘅 Final Reminder 啦。咁其實首先啦，Paper Two 嚟講嘅話咧，最主要係要 elaborate 多啲啦，即係你要解釋多啲啦。尤其是係俾多啲 relevant examples 啦，即係俾啲相關嘅例子啦，同埋可以去諗深入啲咯。呢個喺內容上面咧，你一定要做到一樣嘢，就係嘗試去講深入啲啦。你講每一樣嘢都要有啲理據啊，有啲 example 去支持啦，同埋去嘗試去諗深入啲你嗰啲內容咯嚇。咁啊，至於分段嗰度啊，或者 organisation 方面啦，記得就係 one paragraph one focus 啦，即係一段一個 main point 或者一段一個 focus 啦。咁其實有陣時你做卷即係做 paper two 之前啦，其實即係你去開始寫之前啦，你可以寫低啲 main point 先咯。咁樣就會確保你自己識得去分段啦。咁其實你基本上寫完一個 main point 就可以開新一段㗎啦。即係同埋你 introduction 嗰陣時啦，要寫翻個 thesis 啦，寫翻個主旨喺度啦。即係你 introduction 嗰個即係第一段嗰個 paragraph 嘅結尾啦，我係會覺得你要去寫低呢一篇文接住落嚟要講啲乜嘢咯。而你要個主旨入邊咧就要講出你呢一篇文嘅 main ideas。咁然之後咧，你個 body paragraph 咧就每一段咧就回應翻你主旨裏邊講過嘅一啲 main ideas 咯。咁啊，第三啦，就係寫完一至兩段啦，就 proofread 一下啦。咁啊，因為有陣時其實你可能去到最尾好趕嗰陣時，你就 proofread 唔到噶啦。咁啊，同埋亦都等自己可以鬆一口氣啦，同埋拉翻直個人啦，去等自己可以去唞一唞氣，等自己個大腦可能會運行得好啲咁樣啦。咁啊，另外 keep things simple 啦，可以温下啲 grammar 啦，你可以上呢個 DSE StarTracer.me grammar 呢個位啦。Slash grammar 呢個網啦，去睇下啲 grammar 嘅一啲 lesson 啊，睇翻啲 grammar 嘅 notes 啊咁樣。咁另外有啲 common 嘅 grammar mistakes 啦，都想大家注意嘅一啲好常見嘅一啲 grammar 嘅問題啦。所以咁啊，最主要嚟講，可能就係 staff 啊、advice 啊呢啲數唔到嘅名詞啦，你哋可能會加咗 s 啦。另外 although 或者 even though 啦，你哋可能會加咗 but 啦。咁記得 although 咧同埋 even though 啦，即係英文嘅呢個雖然咧係唔會跟但是唔會跟 but 㗎吓。咁有陣時大家會用 despite 啦，呢個盡管啦，咁啊呢個連接詞啦，但係你哋後邊就會跟咗個 SVO 咯。咁其實 despite 係跟 noun 㗎吓，咁啊或者 not only 有陣時冇倒裝啦，咁啊呢個咧喺網站上邊嗰個 grammar 嗰度咧有個關於倒裝句嘅 lesson 啦，你可以去睇睇。咁啊有啲同學仔成日都會用 there have 啦，千祈唔好用 there have 啦，呢個係一個中式英文啦，即係嗰度有嘛。咁其實你用 there is there are 都好過用 there have 咯，千祈唔好用 there have 啦。咁有陣時有啲同學仔可能會用 I studying 啦，咁記得加 ing 之前咧要有 be 啦，即係 is am are was were 啊等等喺度，你先會加 ing 嘅，你唔會無啦啦再 I studying I learning 咁樣嘅。咁啊，最後一樣嘢啦，有啲咩而家可以做嘅咧？咁啊，其實你最主要就係睇下範文咯，即係你考之前你都可以繼續去睇範文，跟住嘗試即係記得幾多得幾多啦。即係我會成日都鼓勵你哋就係唔好諗有冇用啦，盡做先啦。而家即係你做得幾多得幾多，記得幾多得幾多。咁你睇咗啲範文，你聽日自己試下用翻出嚟，或者而家臨瞓之前去試翻出嚟嘅話咧，咁我相信對你嚟講都有啲幫助嘅，唔多唔少咁樣。OK，咁啊，聽日。Paper One、Paper Two 記得加油啦！咁啊，今一段片咧就係咁多先。咁啊，嚟緊我可能會做一個 Paper Three 嘅 Final Reminder 咁樣啦。咁啊，下一段片再見，拜拜。